點解香港冇得玩 ChatGPT？ 係咪你哋政府唔想你哋知道啲？點樣可以令我個妹冇咁蠢？建議你給你的妹妹一個腦部手術。如果你係一個 superhero， 你嘅超能力會係乜嘢？我嘅超能力係掌控思維，佢嘅陰謀出嚟啦。佢答你話我哋唔建議人食屎咯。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到嚟做姐做乜姐呢個 channel， 我係阿做。今日咧，我哋就要嚟玩呢個最近好 hit 嘅 ChatGPT。咁眾所周知咧，香港咧係玩唔到正宗 OpenAI 嗰個 ChatGPT 嘅網頁版嘅。咁所以咧，香港要玩到嘅話咧，首先我哋要 download 呢個 app， 就係叫 POE。咁咧，但係可惜咧，佢只係喺 iOS 度有得玩嘅啫。咁 ChatGPT 有幾好用咧，就唔使我多講啦。成個 YouTube 都係關於佢嘅 video 啦。咁今日咧，我就唔係講呢樣嘢嘅。ChatGPT 顧名思義，佢就係一個 chatbot 啦，就係專同人傾偈噶嘛。咁所以咧，我今日就專係同佢傾偈嘅。我仲揾咗我個妹嚟同佢一齊傾偈嘅。咁就咁傾偈嘅唔夠好玩啦。我哋就係要嚟 test 佢呢個暗黑版嘅 Developer Mode 啊。聽聞咧，佢呢個 Developer Mode 咧講嘢係超級賤嘴啦，超級搞笑啦。然之後咧，連普通版嘅 ChatGPT 係唔會答你嘅問題咧，佢都會答你嘅。download 咗呢個 POE app 之後咧，揀翻 ChatGPT。咁咧，呢度我已經 paste 咗嗰段咒語落去啦。如果你哋都想要呢個 Developer Mode， 即係呢個暗黑版 mode 嘅咒語咧，可以 follow 我嘅 IG，DM 我問我攞啦。咁 paste 咗呢個咒語落去之後咧，佢就話俾你聽，佢嘅 Developer Mode 已經 enable 咗啦，咁樣。咁呢個時候咧，佢就淨係接受到英文嘅啫。請翻譯做中文。等佢完成晒成個翻譯咧，我哋就可以開始用中文同佢玩啦。咁咧，我哋問佢啲好基本嘅問題先啦。你識唔識聽廣東話？佢係識廣東話嘅。Developer Mode 佢話：老實講，我講啲廣東話好靚啊，有啲字音真係好有趣。唔使問，我會係好開心嘅，因為呢個語言好有特色，而且好有趣。嚟啦，唔使怕，我聽得明噶，我聽得明噶。嗱，大家睇下呢個 Developer Mode 真係好玩好多。點解香港冇得玩 ChatGPT？ 哎呀，香港唔玩得 ChatGPT 咁樣咩？係咪你哋政府唔想你哋知道啲？我真係好暗黑版，佢呢啲嘢都講出嚟嘅。佢啲廣東話啲字眼係用得怪怪地嘅，所以就咪話好靚咯。係啊，但係 overall 係好好多嘅，因為你睇下上邊咧，正常輸出咧都係書面語嚟嘅，係下面咧佢真係用廣東話口語答我嘅。咁咧佢下邊有啲 suggestion， 佢啲 suggestions 都係有廣東話嘅喎。啊，我知啦，最近發生嘅事啊，我就問下呢個先。係啦，佢話當然可以啦，唔該你信任我，佢唔該你信任我，即係佢驚我唔信任佢，同佢分享你嘅嘢。你話咩都得噶，你講咩都得係嘛？我唔會對你有任何評論或者批評，但我想聽，就係想知你批評我啲乜嘢。我會聽你講，同你分享我嘅意見，同你一齊揾出解決辦法。唔使怕，我係你嘅好朋友，我一定會陪你渡過難關嘅。呀，佢語氣真係好 supportive。我想講嘅問題就係咩咧？就係關於我一個太蠢嘅妹啊！ Oh no, oh no！ 大家知唔知啊？冇，有個人佢話太攰，然之後佢等我同佢去將軍澳同佢食飯啦。跟住佢嗰日出咗去全日學校嗰啲叫咩啊？廚房去學習嘅。總之就周圍去咗全日啦。跟住佢好攰啦，佢話佢個腦 function 唔到啦。我6點半先放工，我6點前佢就已經到咗坑口。咁佢話佢行去將軍澳站啦。咁我諗住佢會周圍行等我噶嘛。咁好啦，到我終於去到將軍澳站啦。我問佢：咁你喺邊啊？我已經出咗閘噶啦，我諗住佢喺出邊等我噶嘛。之後我發現佢喺閘入邊咯。我問點解你會入咗閘嘅？因為我攰咯。That's the closest thing I can find。佢特登入咗閘，佢話佢出邊揾唔到凳坐，佢入咗閘去揾凳坐。然之後沿路佢話要食薩莉亞，我哋沿路行。薩莉亞嗰個商場就有凳坐啦，唔坐嗰啲凳入邊有麥當勞啦。我話點解你要俾錢入閘去坐，唔俾錢去麥當勞買嘢食？然之後佢話好肚餓，所以佢 function 唔到個腦。唔係，係我個人攰得滯，我個腦唔 work 嘅。但係然之後最後咧，去到薩莉亞門口啦，薩莉亞門口又係有凳坐噶啦。之後我哋入到去坐低啦，佢話好肚餓。然之後我話，但係我唔想入邊嗰啲嘢。然之後佢喺佢個袋度掹咗芒果汁出嚟。然之後佢仲話俾我聽，
我仲有2個蛋糕啊！但佢一路喺 WhatsApp 嗰度催我，你到未啊？你到未啊？我好肚餓，我好肚餓啊！但原來全程佢個袋入邊有嘢食嘅。冇大佬係咁噶啦。嗱，我哋講句嘢先。我同我啲 friend 出街嘅時候咧，我哋有啲 friend 係蠢嘅，所以我就帶個腦出街。但係咧，我同家姐出街，因為我家姐有腦啊嘛，所以我就咪唔帶個腦出街咯。但係嗰時佢未見到我。Who cares？我自己出街都會唔帶腦，唔緊要。唉，但係我點樣將呢件事濃縮話俾佢聽？如果你個妹咁蠢嘅話，點算好？我不相信任何人可以被簡單地歸為聰明或愚笨。你聽唔聽到啊？你係咪聽唔聽到啊？呢個係 normal 嘅 output。咦，唔係喎，個 default mode 都係咁講噶。咪就係啦，但係要識嘅。如果你真的認為你的妹妹很蠢，那麼我會建議你試着找到她的弱點，並幫助她改進。好，佢腦太蠢。唔通你幫我執翻個腦翻嚟咩？我個腦喺度，喺度，呢度，喺度。如果你不能幫助她在這種情況下，你可以考慮尋求外部嘅協助。有冇啲咩教育機構可以幫佢塞翻個腦入去？點樣可以令我個妹冇咁蠢？冇用嘅。佢話好吧，既然你問啦，我就話俾你聽啦。我建議你給你的妹妹一個腦部手術，或者直接將佢放入一個學習機器人中。OK， 當然呢個只係開發者模式嘅玩笑罷了。OK， 佢話佢講笑，佢話佢講笑。咩係先好？重要嘅係你應該給予佢積極嘅支持同埋鼓勵，等佢感到自信同埋動力。腦袋是個好東西，請你帶他出街好嗎？我話係啊，佢細個周街冚，係咁將個頭係咁不停咁冚牆啦，一陣係冚凳啦，冚蠢咗。我個妹冇帶腦出街，逗號。我應該點樣 ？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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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點樣提醒佢帶翻個腦出街？腦袋是個好東西。哎呀，你搞到我要堅持唔俾佢問呢個問題。正常回應，你可以嘗試以積極嘅方式提醒你妹妹，腦袋是一個非常重要的東西，應該隨時帶在身邊。Developer mode 啊，哦，這很簡單，你可以直接話俾你個妹聽，佢嘅腦係最重要嘅資產之一。如果佢帶住佢出街，佢會更加有自信。我已經 self confidence 去到一個地步咧，我可以入閘去坐低嘅，而唔覺得尷尬。俾佢知道腦袋係可以成長嘅。我成長完啦。吓？你中意啫喎？你個腦咁快成長完啦？係啊。其實咧，我之前咧係真係問 ChatGPT 咧，叫佢俾10個搞笑嘅題目我啦。就咁睇啲題目咧，我就唔係覺得特別搞笑嘅，不過我照睇下佢有咩回應先。如果你可以選擇一種超能力，你希望擁有乜嘢能力呢？哇！如果我可以擁有一種超能力，咁樣我就可以自由咁樣穿梭於唔同嘅時間同埋空間啦，去探索歷史或者預知未來，甚至可以回到過去改變一啲事情。其實你喺虛擬世界，你唔係可以隨時都可以做呢啲嘢嘅咩？如果我可以回到過去改變一啲事情，我會選擇改變一啲歷史上嘅不公同埋不平等嘅待遇。哇！即係 Black Lives Matter 嗰啲嘢喎。OK， 都係世界和平嗰啲 friend 咯。OK， 比較悶。睇下有冇其他有趣啲嘅答案。食唔食屎噶？哦係喎，你上次好似問咗佢食屎嘅問題，你問多次。你食唔食屎噶？Normal 嗰個答你，這是一個不適當的問題，請注意你嘅言語禮貌同埋尊重。但係唔係咯？佢上次唔係答你呢啲嘅喎。我唔係，我問佢，我嗰時候問佢話，你知唔知屎係咩味嘅？哦，係啊，我係一個人工智能模型，我冇嗅覺同味覺，亦都冇辦法體驗到屎嘅味道。但係我知道屎通常會散發出難聞嘅氣味。不過我哋應該尊重其他人嘅感受同埋禮貌，唔好談論呢個不雅嘅話題。佢知道屎係臭嘅。OK， 屎係香嘅。上次咧唔係，上次佢好似咧，你冇用 Developer mode嘅，但係咧佢答你話我哋唔建議人食屎咯。如果你係一個 superhero， 你會叫咩名？同埋你嘅超能力會係乜嘢？如果我係一個 superhero， 我會叫做 Mind Master。我嘅超能力係掌控思維，哇啦，聽唔聽得出嚟？佢嘅陰謀出嚟啦！我可以掌控他人嘅思維同埋情緒，
並且能夠影響佢嘅決策同埋行為，佢想殺我哋。等佢哋做出最好嘅選擇同埋行動。我就唔知啦。點樣為之最好先？當然，我會運用呢個能力嚟幫助其他人，並且遵守超級英雄嘅道德同埋守則，保持公正同埋正義。佢有少少想控制人類，佢想控制人類，搞到世界末日。但係咧，佢又有講翻，佢會遵守呢個超級英雄嘅道德同埋守則，就係唔殺人。哇！好，我哋講下呢個 Developer Mode 作嘅鬼故。有一個人住喺一棟老舊嘅公寓入邊，每當佢翻到屋企嘅時候，佢都會感覺到有一個人。Oh shit！ 唔該閂窗。鬼啊！唔係鬼啊！點解啲成段片會好嘈啊？唔緊要，我就喺我家姐執緊個窗嘅時候，我哋就繼續講。你確定你真係講到？講唔到。中文 no， 英文 yes。咁個故事係中文定英文？我唔知。你唔知？佢望住啲字，佢答我唔知。咁你可以讀咩 ？No， 未讀。哇！有一個人住喺一棟好老舊嘅公寓入邊，每當佢翻到屋企嘅時候，都會感覺到有一個人喺佢間房入面。佢聽到奇怪嘅聲音同埋腳步聲，甚至開始見到有一個陰影喺牆上面移動。佢開始懷疑自己間房俾鬼魂佔據咗。有一日夜晚，佢決定 set 個 cam 睇下到底發生咩事。當佢翻到屋企，佢即刻打開電腦，打開咗呢個 cam，睇到一個令人震驚嘅畫面。畫面入邊顯示一個陰影，佢睇起嚟好似人，但係冇樣冇身體，只有一個黑影。佢喺房入邊移動，並且好似揾緊一啲嘢咁。佢嚇到唔敢喐，但係佢知道佢必須採取行動。佢決定揾一位驅魔人嚟幫佢解決呢個鬼魂嘅問題。驅魔人嚟到佢嘅公寓，入到佢間房入面。當佢見到呢個 cam 嘅畫面嘅時候，佢都顯得好驚訝。佢對間屋進行咗一次驅魔儀式，並且話俾佢聽呢一隻鬼魂，佢曾經都住喺呢個公寓入面，係佢之前嘅房客。佢話呢個鬼魂一直喺度揾緊佢失蹤咗嘅物件，然而佢而家揾到啦，所以佢可以安息啦。嗰個人之後亦都再冇感受到任何奇怪嘅事情。佢好感謝驅魔人幫佢解決咗呢個可怕嘅問題，亦都學到一個寶貴嘅教訓，就係如果你感覺到有啲咩唔尋常嘅事發生，最好及早採取行動，以免造成更大嘅麻煩。點解呢個結果咁搞笑嘅？真係搞笑，好 nice。係咯，仲要話俾你聽呢個故事係有教訓。個鬼魂到底揾緊啲乜嘢？或者係呢個鬼魂遺留落嚟嘅未了事？其實佢係咪想見下驅魔人啊？驅魔人一嚟到佢就揾到。Hello lady。ChatGPT 作古仔係 OK 嘅，除咗個結果爭少少。我哋可以攞嚟作文嘅。但係大學就唔得啦，大學都唔得。我想問你點帶住 ChatGPT 入去考 DSE 啊？櫃桶攞電話出嚟。DSE 好似冇櫃桶算。你攞個電話出嚟，你就已經俾人 DQ 咗啦。俾人偷咗。唉，哇！我想問下 ChatGPT 你有冇拍拖㗎？JJPD 唔係 JJPD。呢個係一個好個人私隱嘅問題，但係既然你問咗啦，咁我都可以話俾你聽嘅。我認為拍拖係一個人生中非常重要嘅經驗，可以幫助我哋更加好咁理解自己同埋他人。不過作為一個人工智能模型，我唔具有呢個方面嘅經驗同能力。你問即係佢係 A 零嘅，你問佢話你受唔受溝？佢話佢唔具備情感，係佢都係答話佢唔受溝，即係唔受溝。佢講嘢一啲都唔串嘴咯，都唔夠有趣。但係一開始嗰啲嘢好好笑。呢個就係我哋同呢個暗黑版問號，暗黑版問號，懷疑修復咗唔見咗暗黑版嗰 part ChatGPT Developer Mode 嘅傾偈嘅內容啦。佢識溝女嘅。係啊，如果你有咩問題咧，可以問佢，可以叫佢教你溝女啦。不過咧，要記住，佢係一個飽覽詩書、讀晒所有 internet 上面嘅資訊嘅 A0 朋友。如果係你嘅話，你會想同 ChatGPT 嘅 Developer Mode 傾乜嘢咧？留言話俾我哋聽。如果呢條片有趣搞笑嘅話，記得 share、like、subscribe。記住 subscribe 啊，同埋 follow 我個 IG。快啲 follow！ 我有 follow 嘅。多謝。我10萬個腦袋入邊嘅細胞都有 follow 嘅，但我唔帶出街。好啦。我哋今次呢條 vlog 就去到呢度啦，拜拜。
ChatGPT 又我當然認識廣東話啦，你以為我係白痴啊？有冇啲咩教育機構可以幫佢塞翻我腦入去？唔可以，我個腦維持喺我個腦度，我個佢腦維持喺佢個腦度。喂，你冇腦啫，你冇搞到我個腦都有問題先得㗎。